又有南亞人蛇偷渡嚟香港，企圖尋求政治庇護，被接獲嘅22名非法入境者，包括21名南亞人，主要係巴基斯坦人，另外仲有印度人同埋孟加拉人。佢哋由一個懷疑係蛇頭嘅20歲內地人帶嚟香港。人蛇之中年紀最細嘅係一個只係得3歲嘅巴基斯坦裔女童。佢哋之後由水警輪再返大嶼山北分區警署扣查。水警喺星期三清晨5點幾發現一艘可疑舢舨闖入機場以西嘅香港水域，於是上前截查。警方經過初步調查之後，相信呢班非法入境者由內寧丁島乘船嚟香港，船程大約20至到25分鐘，而船上面就冇救生設備。由於我哋當時截獲嗰一隻機動嘅舢舨嘅時候呢，係喺呢一隻舢舨上面係有22名嘅人士喺船上面嘅。咁經過我哋輪機部嘅人員去檢查之後呢，就發覺船上面冇任何嘅救生設備，亦都冇任何嘅救火設備啦。對於船上面嘅人嘅安全呢，係非常之有威脅嘅。警方又話成個拘捕行動成功。喺琴晚嘅成個拘捕過程裏邊呢，咁啊經過我哋嚴密嘅雷達監察呢，我哋發覺成個海面呢，基本上呢係得呢一隻涉案嘅船隻呢係企圖闖境嘅啫。咁我哋相信呢，喺琴晚嘅成個偷渡嘅活動裏邊呢，我哋已經成功將唯一一隻嘅偷渡入境嘅船隻截停咗，亦都成功將所有嘅企圖入境嘅非法入境者呢全部拘捕歸案嘅。今次截獲行動包括一個3歲女童，令人擔憂南亞人蛇會扶老攜幼湧港。據保安局資料，截至舊年年底，有近11000宗聲請等待審核，大多數係隻身嚟香港嘅成年人，但亦都有大約5%嘅聲請人，即係大約500幾人，係18歲以下人士。ONTV 東網電視新聞台報道。